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頻道。咁我開呢個YouTube 嘅 channel 咧，不知不覺都開咗有幾個月啦，係嘛？我其實咧最開始嘅諗法咧就係我已經唔能夠喺國內嘅平台，即係譬如好似豆瓣啦，同埋微信朋友圈嗰度寫嘢㗎啦。點解咧？我一陣間再詳細講下，因為我已經唔能夠再用中文去寫嘢，之後咧我就覺得有啲失落咯。畢竟寫作呢樣嘢雖然冇為我帶好多利益上金錢上嘅嗰種收益，但係佢成為咗我一個習慣。咁多年嚟咧，我都一直有寫嘢啦，寫日記啦，線上嘅線下啦，有喺豆瓣寫嘢啦，有喺最初其實應該係喺一個叫做 Blockbuster 嘅地方寫嘢，寫咗都好耐啦。跟住 Blockbuster 停咗之後，就喺豆瓣寫嘢。跟住因為豆瓣嘅被審查之類咁嘅嘢啦，咁後尾就轉移咗喺 WordPress， 但係 WordPress 就相當於一個好似後備嘅嘢，我並冇話喺入邊寫太多嘅嘢。亦都試過有一段時間有個獨立嘅博客啦，亦都係 WordPress， 後尾就停咗個域名之後咧，就啲嘢就相當於係冇晒㗎啦。咁我希望咧喺我個女而家5歲啦，咁我亦都逐漸有返啲個人時間，咁我就好希望可以有個地方即係俾我有啲產出嘅可以話以另外一種方式去寫作，繼續寫作咯。咁唔用文字就用講嘅咯。咁挑戰下自己，嘗試下新嘅嘢都未嘗不可嘅。咁一開始咧，我的確係希望係用普通話，因為講普通話嘅人始終係比講廣州話嘅人多好多。唔包括中國大陸嘅人啦，亦都有好多馬來西亞、台灣新馬泰呢啲，即係講普通話人始終會多啲。但係即係普通話唔係我母語，我自然就講到好似鬼乸脷咁樣啦。你都聽到頭幾集，你都聽得出我口音嘅。我就開始用粵語講啦。咁我老公咧就話：唉，邊有人聽粵語㗎？粵語其實好細數人嚟嘅咋。喺 YouTube 上面用中文嘅人本身係少啦，跟住你再用粵語講，咁邊人聽㗎？我未有個主頻道，我用英文講嘅咧。咁我老公又話：唉，你一個 Chinese 用英文嚟講，即係佢意思就係話講唔到咯。咁 anyway 啦，我係不嬲唔聽佢話嘅。咁我就繼續做我想做嘅嘢。咁亦都係我呢個頻道由0個關注啦，就慢慢就變到有幾廿個30幾個所以我好感謝呢一批最早關注我嘅人，因為我又冇做廣告，又冇拉啲 friend 嚟，又冇話去到處宣揚話我開咗個頻道，但係你哋都可以話嚟睇我嘅嘢，我覺得係好難得咯，係一個對我嘅支持。咁你都睇到我基本上係日更嘅，除咗星期六日之外，因為我覺得星期六日咧係應該係一個 family day 係一個 rest day 啦。咁就最好唔好有產出，最好唔好話做嘢咯。所以星期六日我係唔會更新嘅。咁但係平時咧，一到星期五咧，我都有更新。咁對於一部分人嚟講啦，日更真係好痛苦嘅咯。但係日更對於我嚟講係完全冇問題，因為咧對於一種人啦，我唔知你理唔理解我所講嗰種人咧，就係嗰種腦入邊咧就好多嘢喺度進行住，即使你唔係話去
專登刻意主動去用腦咧，你個腦入邊都有好多好多嘢飛嚟飛去、飄嚟飄去。你硬知咧就係有啲聲音喺你個腦入邊講嘢嘅喎。咁啊，如果唔將呢啲聲音點講好啦，擺出嚟，或者係整理出嚟，或者係一個邏輯方式去梳理出嚟咧，你會黐線㗎，真係。我唔知有冇人同我好似係咁咯，因為有時我會係即係明明好攰㗎啦，真係，亦都冇咩話太大煩惱，我冇經濟煩惱，亦都冇話面臨離婚啊呢啲咁嘅同子女破裂呢啲咁嘅煩惱，日子過得都好開心，但係唔知點解有時瞓覺就係瞓唔着，眼知就係好多諗法喺個腦入邊。我好難講話係邊一種具體嘅諗法，但係反正有好多嘢飄嚟飄去。咁樣咧，寫作咧，以前用文字嚟寫咧，佢係有效咁減緩咗我呢種焦慮。尤其係喺我留學嗰時啦，留學嗰2年啊，我真係一個人都即係身邊一個人都冇嘅話，嗰種我又唔可以話孤獨咯喎。但係的確係有啲嘢係通過寫作嚟調解啊排擠之後咧，我個情緒變得比較穩定咯。所以例如寫作啊、畫畫啊呢啲做手工呢啲方式咧，係有效咁舒緩咗個壓力。所以就點解話我係需要用創作講創作呢個詞可能太高大上啦，產出呢樣嘢咧嚟舒緩我嘅情緒咯。講到好似我利用緊你哋嚟發泄我情緒，其實唔係，即係一個表達嘅方式，其實係喺疏解自己嘅壓力同埋嗰種混亂嘅思維嘅同時咧，你可以同其他人溝通，同其他人進行一個 connection，呢個係我嘅諗法嚟嘅。咁因為太多諗法咧，所以我其實日更係冇問題嘅。咁我其實係我 personal life 其實係好忙嘅。點解咧？我係做住一份 full time 啦，我係要做6日嘅，週末我要加班嘅。人哋放節假日咧，公眾假期咧，我就要加班嘅。好忙做6日嘅情況下咧，我仲有個5歲嘅細路啦，要接送啦，要帶佢各種課外活動啦，再加上嗰個屋企個男嘅唔係咁給力啦，所以我有時係基本上係單親帶娃咁嘅狀態嘅，好忙。屋企咧就因為太多嘅事情，我都有時喺屋企做家務啊，係小跑住咁嚟，即係有2層屋啦，跑上跑落，跑前跑後。再加上咧，我又比較係一個折騰嘅人啦，我又自己中意種下菜啊，之前仲養咗啲雞啊，養咗啲蜜蜂啊，反正就忙個不停。晚黑咧又中意自己做下手工啦，又中意去聽下書啊，睇下書啊，所以好忙啊。但係我都能夠話日更，咁點解咧？我點樣做到咧？其實真係唔係話咁難嘅事情。喺我返工嗰時咧，我會有啲 daydreaming 咯。咁有時諗一啲嘢咧，靈光一閃嘅嘢咧，我咪攞張紙記低佢咯。冇紙咯，去街上行下行下，如果諗到啲咩，咁咪攞手機嗰啲notepad 記住佢咯。好啦，呢啲咁嘅諗法記低咗，唔等於話會產出。過咗一段時間咧，我就會喺度諗下，究竟呢樣嘢值唔值得去講咧？我
可以講啲咩咧？咁我會諗下啦。咁啊講唔到嗰啲咪自然篩選咗咯，講得到咪講咯。咁我講嘢你都知啦，我咧就係唔會話用額外嘅時間去即係對住個鏡頭講，呢個亦都係我一個呢個頻道嘅弊病啦、缺點啦。但係正因為我係可以話一路做手工啊，一路講，或者一路行一路講，咁我先至會有時間去日更咯。如果用個手機對住自己，我真係唔係話怕話出鏡嘅。雖然本人就已經年近40啊，比較樣衰啊，但係我唔係好怕出鏡。咁但係咧set up 個鏡頭對自己講咧，而且仲要放低手上嘅嘢咧，對於我嚟講係比較 challenge 咯。我而家就希望我可以一路做手工啊，一路行路啊，咁樣講下嘢咯。講有人聽就聽，冇人聽就罷啦，係嘛？所以呢啲就係我啲比較躺平族嘅諗法啦。我唔係咁上進咁啊。咁但係有人嚟聽嘅話，都證明咗唔係一無是處嘅。咁我覺得每個人都有每個人嘅生活方式咯，唔係話即係一定要用某一種方式去做。例如呢個 YouTube 啦，唔係話真係話一定只能夠有一個方式去做。當然能夠出鏡梗係好啦，所有專家都同你講話要出鏡要出鏡。如果可以拍旅行嘅嘢，梗係好啦，拍美食啊都好好。咁但係你每個人都有每個人嘅方式啊，生活方式啊，你有擅長嘅嘢啊，咁咪盡量揾下你擅長嘅嘢，然後結合你現在嘅生活方式嚟做下嘢咯。I think it's workable，即係可以做嘅，唔係唔可以做嘅，只不過係可能你會俾人慢啦，可能你做咗都冇咩成效啦。但係睇下你點樣諗啦，係咪先？咁當然有好多好成功嘅人，我係一個唔成功嘅人。咁唔成功嘅人你就聽一半唔聽一半啦。咁今日係咁啦，拜拜。